係咪啊？嗯。呢邊。坐啊嘛。嗯。影我哋自己定咩？我哋自己啦。自己。老細啊，就係隔離嗰個叔哥就冇位咯，佢一個人坐隔離就喺隔離嗰度。雞老豆腐啊！衝唔衝啊？靚仔嘅唔好衝。OK 啊。我講咗話，我等咗你切走啊！6點幾，差唔多啦。行埋下邊行多次嘅。咁你咩啊？今晚想食咩啊？冇啊，嗰個想食啲咩？想食蘋果。咁平日有咩食啊？咁平日有咩食啊？咪元朗燒肉咯。我都未食過間。係啊，如果貴都係你打邊爐嗰啲啊。我同你打邊爐。